要跑得快，一定要練一嚿肌肉，就係你嘅比目魚肌。咁喺我同 Rolf Ullmann 嘅 podcast 入邊有提過，就係蘇炳添雖然佢天賦好，但係佢比目魚肌咧一開始就比較弱，所以佢承受負荷嘅能力都會比較差少少。而呢個就係好多跑手忽略嘅一嚿肌肉啦。佢係我哋跑步嘅時候穩定下肢、承受衝擊力同埋重新去導向翻我哋力量嘅關鍵嘅肌肉之一。所以就算你大髀劈有力都好，當你落地嘅時候腳踝穩定唔到，咁樣啲力量都好難傳導得好啦。咁開始比較簡單啲嘅等長訓練動作，咁我哋可以做一個 split squat hold， 跟住我哋趌高我哋腳踭，咁我哋動作咧就係咁樣喺度 hold 住20到30秒。咁第二個動作都係一個等長訓練，咁我哋咧可以曲腳少少，將個膝頭哥向前推，又趌高我哋腳踭，趌高我哋腳踭嘅時候，個膝頭哥唔會伸翻直，所以我哋人唔會向上升翻起嘅，我哋淨係趌高個腳踭嘅啫。對側拎住重量，咁你趌到有幾高就幾高 ，hold 住20到30秒。咁最後亦都係最難嘅，就係一個 eccentric overload， 咁就我哋雙腳趌高，然後靠單腳去離心控制撐翻落嚟。咁記得我哋負荷有幾大用到幾大。咁我哋離心咧淨係可以控制到2到3秒，要用盡全力去頂住。每隻腳咧就做到6到8下。咁我哋每個動作咧就可以做2到3組嘅。